點解你識講廣東話嘅？差唔多4年之前準備考試中途呢，咁啱睇《重慶森林》啊，王家衛電影，我覺得係哇就好型啊！跟住我開始中意香港同埋廣東話。點樣去學廣東話呢？睇 YouTube，跟住呢，我去過香港3次，同香港人朋友傾偈，佢哋幫到我好多嘢咯。你覺得香港點樣？我覺得係第二個家鄉啊！好多人講而家嘅香港變咗晒，我覺得嗰個應該係事實啊。但係呢，香港人嘅嗰啲精神同埋人情味唔係變咗。你覺得都有喺度？係啊，佢哋心裏面係好熱情啊，同埋佢哋好 friendly 嚟嘅。我同佢哋傾偈，佢哋話：哇咁犀利啊！因為你識講廣東話嘅，好開心啦。慢慢講就 OK 嘅。你覺得香港同韓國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啊？條街嘅 atmosphere 啊，同韓國完全唔同嘅。以前有呢樣 sign 嚟㗎嘛，而家就消失啊，即係好可惜啊。我成日都係睇 side guest 嘅 reels 啊，學廣東話嘅。你覺得我哋個 page 真係會幫到你學廣東話？你哋已經做得好好嘢啦。Thank you。你覺得你嘅人生意義係咩呢？人生意義，我哋要做自己啊，唔係佢哋啦。好多人 take care about the other people，做我自己啊，係我人生嚟嘅。我知道呢排香港好心痛嘅，好辛苦。我只係想講香港人加油啊！我中意香港，我永遠會愛香港㗎，所以堅持啊！